我要去一次羅茲威爾。你真係去咗啊 Area 51咧，就係我哋3個一齊目擊 UFO 嗰日啦。所以我點解我信咧？就係如果我一個人見到，我就當我自己幻覺啦嚇。阿 Moon 又見到，我又見到，我嗰個朋友又見到咧，咁你唔係幻覺啦。3個一齊幻覺咩？冇錯啦，3個一齊見到喎。個天係靚到不得了，停低架車啦。嗱，講你都唔信啊！一舉高個頭，我哋3個人都見到㗎，就見到一粒發紅色光嘅物體，係2Z 字形咁樣。1998年喎，無人機都唔知仲有冇嗰陣時，靜到不得了，係一粒聲都冇嘅。咁飛完一架，我哋都睇咗4、5架。咁前邊咧就係嗰個 Area 51嗰個基地啦。咁山嘅右手邊嘅上邊咧就有一粒好光嘅星星嘅，大家一齊喺同一個時間望嗰粒星星。嗰粒星星嘅隔離有個橢圓形嘅白色嘅光體。我反應係點啊？我驚我爆咪啊！嗰時我話哇！之後佢用一個極速由一個西面飛到東面消失咗。我又第2次啦。係我完全 imagine 到嗰件事有幾咁。咁我就最激動嗰個啦。阿 Moon 亦都激動，但係佢激動係咁嘅，佢激動話：外星人啊，快啲過嚟啦！我哋要走啦，我哋要上去啦！咁我另外一個朋友咧就好冷靜，大家情緒激動完之後，就出現第2樣嘢係令到我當時係我人生其中一個最驚嘅一段時間嚟嘅。